希望 Xfit 或者連同 The Club， 我哋可以創造一個環境，呢個環境係線上提供唔到俾你嘅生活習慣咯。到個大門口金色招牌咧係唔敢入嚟嘅，因為點解啊？驚我哋鋸人啊！其實咧人哋咧就唔係咁樣嘅，一喺呢個太古坊下邊咧，我哋都有一個後生啲嘅品牌叫 Young Spiritual 啦。咁 Club 有一樣嘢好咧，就係咧，如果你哋覺得咧我哋入到嚟好驚嘅話咧，先用 The Club 嗰啲 reward 咧就嚟到我哋公司食嘢咧，咁就唔使咁緊張，打開用嗰啲 reward 就感受我哋公司嘅服務嘅。我哋可以回歸翻健身嘅嗰個本質，就唔係去靠 sales 啊嚟到去推銷咁樣。其實我哋唔使做好多宣傳，啲客人自己都會手嚟攞。咁我哋咧就藉著 The Club 嘅一啲聯乘嘅優惠啊，嗰啲會上架嘅。